而家就係2025年咧10月11號啊，星期六12:46嘅時間啦。咁啊，而家我咧就係喺彩明啊商場裏邊嘅彩明郵政局。今日已經有好多人咧集郵愛好者啊，專程嚟到咧呢度彩明郵局咧，就係咧嚟買一啲嘅郵籤啊。咁啊，裏邊咧都會有彩明嘅郵局嘅字眼啦，同埋咧就係今日嘅日子同埋時間啊，係啦。邊個 number 今日會係有？403940。3940代表乜嘢啊？係代表個卷號啊。哦，卷號。但係今日係咪又話咩彩明郵局啊？有啲咩嘅標？咁咪喺呢度，我就呢度啦。10月11號。咁點樣係指睇到係彩明郵局啊？呢度 PCM 彩明。哦 ，OK， 就咁樣。好啊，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哥哥，唔該晒。咁啊，見到咧，大家都係對於彩明郵局咧都有種情意結喺度啊，都係有種唔捨得嘅情感喺度，所以今日都好多人咧專程嚟到咧彩明郵局咧，去咧買翻一啲咧屬於彩明郵局一啲紀念性嘅郵籤、郵票。哥哥可唔可以睇一睇呢個係吸咗咩印啊？可唔可以睇一睇得唔得？哦，蔡明咁呢個蔡明咁樣喎，係咪啊？都係。哦，係啊。係咯，彩明咁啊 ，CM 係嘛？係啦，CM 咁專登嚟吸呢個印。哦，明白明白。由7點開始接。咁係咪嚟緊？係我哋係咁樣，第3個人裝一定係現貨喺晒嗰度。咁佢冇街，但係有係我哋呢度排緊嘅。知道街就知，總之你哋班人慢慢先嚟啦。點解出嚟㗎嗰度？我知啊，真係。嗱，你個上橋之後，嗱有入境處，左邊入境處，右手邊就政府入境處。入咗去右手邊之後，第一件事見到一間診所，上灣路南診所。再行入去辦公大樓，見到我哋㗎啦，係啦，同一層啫，唔使上落，唔使上落，唔使上落，同一層啫。跟住先啫嘛，你唔好當我咁威啫你嘅。